頭先講到一啲各國債息飆升嘅原因啦，其中一個咧，洪生即係分析就係呢個嘅伊朗局勢推高通脹價格，令到大家覺得個通脹飆升，然後加息嘅預期升溫嚇咁啊。其實你睇環球債市嘅表現咧，好似幫新主席喐實咁啊，嚟緊新主席啦，可能加定息先啦已經。但係嚟緊你覺得洪生有冇啲咩轉捩點？可能呢件事會緩和咧？如果局勢慢慢溫和落嚟嘅話，其實會唔會成為一個轉捩點咧？咁啊同埋如果真係債息係冇解咁樣一路飆升落去，又會唔會成為一個危機級別嘅問題咧？呢一個主要就係之前大家覺得冇事，因為即係大家都有好多儲備啦，中國有10幾桶啦，日本亦都有據說亦都有3個月以上嘅儲備嚇，咁所以大家覺得就算係我每日draw down1000桶嘅話，咁如果呢個戰事可以喺1-2個月之內結束，咁咧佢呢個油價回歸平靜嘅話咧，咁其實你又可以喺呢個低油價嘅時候進行 restocking 下去補貨㗎。咁所以大家都覺得冇事啦。咁但係而家睇落就唔係啦，因為嗱，譬如話你就算係而家就嚟去到6月份啦，咁你海峽重新開放嘅話咧，咁其實你入邊嗰啲船jam up 出嚟嘅呢一個時間係需要㗎。咁同埋咧有一啲停止生產嘅油井你再次重新生產咧，亦都係需要嘅。咁同埋咧就係話你有其他嘅因素啦，譬如話喺夏季嘅時候，喺美國係一個 driving high season 啦。咁你個油價係一般嚟講 seasonality 呢個季節性嘅油價都會飆升嘅。咁所以咁樣嘅時候，你仍然係見到呢個戰爭嘅結果懸而未決嘅話，咁你呢個預期嘅影響就非常大嚇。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你唔可以預期減息，因為嗱，你記得如果今年年頭嘅時候，大家都覺得哇，今年可以減兩次息，甚至更多啦。咁但係減下唔減啦，係啊，仲話要加息添嚇，可能即係6月份按兵不動啦，7月份加息啦。咁嘅話，咁呢個預期咁大嘅轉變嘅話，佢一定係會反映喺市場價格入邊嘅。咁但係我哋而家見到就係話市場，尤其係股票市場嘅價格係完全對於呢啲係無動於衷嘅。尤其是啲晶片股啦，係咪啊？咁樣嘻嘻冚冚咁樣繼續喺度升啦。如果真係個通脹預期其實已經係形成咗啦，甚至我見啲大行咧，譬如美銀咁樣啦，喂，年尾啊嗰個油價報油都仲係要睇90美元嘅時候，咁一定肯定今年都唔使諗減息呢樣嘢啦。咁啊，對於喂近排升得咁勁呢啲嘅晶片啊、科技股啊，會唔會變相而家就係一個藉口或者一個理由，其實而家要開始做一啲減磅嘅動作咧？而家肯定要 lock in profit 噶啦，即係如果你喺過去2個星期你翻咗1倍嚇，你有啲芯片股翻咗1倍嘅啦已經嚇，咁其實你可以，我覺得係可以獲利了結嘅嚇，因為呢個大嘅風暴嚟嘅時候咧，咁其實係呢一種咁嘅 position 係最容易俾人衝擊到嘅嚇。咁我哋而家見到就係話，譬如話你市場好多嘅呢個數據啦嚇，譬如話呢個散戶嘅投機度啊，呢個槓桿ETF 嘅交易嘅情況啊，等等，咁同埋呢個 margin lending 嘅情況咧，其實都係顯示下呢個整個行情係用呢個加槓桿嘅形式去谷起身㗎嚇。咁我哋當然不否認就係話，即係呢個 AI 革命係一個巨大嘅生產力嘅變化，咁同埋喺未來嘅幾年入邊咧，對於 AI 需求係仍然係呢個指數級增長啦。咁但係你好難喺1個月之內將未來10年所有嘅 benefit 全部 price in 晒，我覺得係好難嘅。首先洪生認為個債息抽升嘅情況會繼續啦，但係會唔會真係演化成為一個我哋知道債息其實亦都係代表緊環球嘅借貸成本啊嘛，即係亦都係代表政府嘅還債壓力啊嘛，即係會唔會係谷爆個債息啊，成為一個危機級別嘅問題？你覺得呢個可能性高唔高啊？呢個點樣講呢？我哋其實喺2年前，我哋見過英國出現呢個債券嘅危機啦嚇。咁其實當時呢個整個呢個英鎊嘅貶值同埋呢一個英國收益率嘅上升咧，咁其實都係顯示一個危機層面，亦都導致咗當時英國嘅女首相做咗2個星期啦，好似係走咗噶啦嚇。咁係歷史上可能係最短命嘅呢個首相啦。咁類似嘅情況大概率事件都會去發生嚇，但係我哋而家就係唔知道佢會發生喺乜嘢
邊一個國家身上啊。咁但係我哋見到嚇，無論係美國或者日本咧，咁其實佢個財務狀況都係岌岌可危嘅啦。譬如話你美國呢一次打仗嘅呢個 budget 嚇，呢個預算咧係從呢個經常性預算、常規預算嚟嘅，即係喺個政府今年做 budget 嘅時候，你係冇 budget 到突然之間你會產生呢個幾千億嘅呢個打仗嘅成本嘅。咁你可以諗下，為咗填呢個坑，你一定係需要去增發呢個債務，或者你係增加呢一個稅務嘅負擔。無論係邊一個選項，都係不利於市場。你睇股市會因為特別係美股啦，會因為呢樣嘅調整幾多？你自己點睇嚟嘅美股個行法啊？我覺得而家逢高減啦，係啊，咁大概我哋睇住15%嘅回落先。係咪即係譬如標普近排咧破咗頂7500，可能都已經係叫做見咗頂㗎啦。咁啊，但係如果要落嘅話，落到去邊一啲位置係咪真係15%？15% 其實都頗多㗎喎。係啊，技術性都係技術性調整啦嚇。咁我哋而家暫時睇住就係話呢一個階段性嘅頭部已經見到啦。咁同時咧，即係其實見頂係一個過程啦。咁其實你大家睇下舊年嘅圖啦。咁其實美股見頂一直去到2月底3月份嘅，咁先係見到頂開始回落㗎嚇。咁其實之前係一個好圓弧形嘅一個頂嚟嚇。咁呢一次嚇呢個美聯儲或者呢個 Donald Trump 佢有乜嘢？呢個法子呢個妙計可以拯救就係呢個股市係讓佢 tackle 讓佢反彈咧。咁我哋到時先知。咁但係而家無論從情緒同埋技術面咧，同有呢個消息面咧，其實都係不利於市場。其實近排債息向上咧，我又諗會唔會多個原因就係喐十就嚟上場，市場其實開始 price in 定咧，佢可能會做即係縮表呢個，因為大家都知道，佢好似一路都係傾向話做縮表，尤其是係縮減一啲長債嘅嗰個持有量噶嘛。咁會唔會喺市場都開始其實有？你覺得有冇 price in 緊呢樣嘢喺裏邊咧？而家我覺得大家都唔知道點樣 price in 啦。咁但係你見到就係話每一次呢個人出現喺新聞嘅頭條嘅時候，市場都係暴跌嘅。OK， 每一次都係咁樣嚇。黑色嘅係上一次上個星期五咪就係咁樣，佢 confirm 咗啦嘛，佢確認咗，然後嘣一聲，市場跌得幾犀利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啲都係需要注意咯。咁由於佢呢個縮表嘅偏向，佢係大家早就知道㗎啦嚇。咁亦都冇人見過嚇你咁，如果係主動縮表嘅話，佢會產生咩後果？因為過去幾年都係被動縮表嘅嚇，被動縮表縮下縮，唔見咗3萬億。咁唔見3萬億咧，佢突然間發現原來呢個美聯儲嘅短端嘅呢個流動性冇晒嘅，呢個 repo facility 冇晒㗎啦。咁所以咧，亦都導致到間中我哋見到喺過去幾年咧都係有時有波動㗎。咁美聯儲亦喺波動嘅時候，佢會重新進行呢個公開市場操作，去補給呢個短期嘅流動性。咁所以我哋暫時認為係呢個 watch 嘅偏向係不利於市場嚇，咁但係市場亦都未有完全計入呢啲咁嘅影響。不過就算個美股高位調整15%都好啦，其實落到低位係咪好快已經會有翻個反彈力咧？你見到上個月其實高位計都跌咗超過10%嘅，不過好快又破翻頂，大家都覺得其實落到低位反而係吸翻啲 AI 股時機。其實而家個策略係咪就係等佢調整到15%左右，我哋又搏翻反彈咧？而家我覺得大家都係咁諗啦，即係大家覺得如果你跌落嚟嘅時候，我哋就去 buy 嚟跌啦嚇。咁呢種咁樣嘅策略就係佢會有效，直到冇人相信為止嚇。咁所以 AI 你講緊係嘛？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個就係要睇市場結構咯，即係我哋而家暫時唔使諗到咁遠住。但係頭先你話大市可能會調整最多1.5%。AI 好多股份升幅其實講緊以倍數計喎。近排嗰個調整會唔會嚟得更加深？腰斬啦，起碼係啊。但係腰斬又係咪都係學你話齋？睇下個市場仲 buy 唔 buy 呢個故事先。唔 buy 嘅話，其實腰斬咗都未必值得去而家係鬧。而家梗係唔鬧啦，佢都未跌，你點樣鬧啫？即係跌咗腰斬咗一半之後，你覺得都係要睇當時市場個氣氛，仲信唔信 AI 係嘛？係因為呢個消息面喺度不斷咁變化。嗱，我舉個例子咧，譬如話琴晚呢個思技一個存儲嘅公司，係 JP Morgan 嘅呢個 Investment Conference 佢喺度話，佢話我哋而家
呢個投入太多，但係呢件廠起得太慢嚇，到時到我哋廠起晒嘅時候，個 demand 可能冇啦，係啊，咁所以佢個 supply demand 係唔 match 嘅，咁即刻個股票跌咗7%，係啊，咁然後帶動整個板塊嚇，咁而家例如譬如話我哋睇 SOXL 啦，即係呢個槓桿型嘅呢個半導體嘅呢個 ETF 啦，咁佢上週五跌咗12%啦，琴晚亦都跌咗10%幾嚇，咁而家從180幾而家去到140幾噶啦，咁所以嗱你話快唔快？好快嘅啫係，咁所以2日就到位嘅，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喺咁嘅情況下咧，係即係起碼我覺得要控制倉位、控制風險、控制呢個槓桿。睇翻大行嘅睇法咧，譬如好似花旗為例啦，佢認為美債息飆升咧，其實可能只係美股嘅雜音啊。佢話咧高利率對美股嘅影響咧，通常都係短暫啲，同埋而家個通脹同就業嘅數據咧，似乎都唔支持個債息高企。同埋佢睇翻以前啲數據咧，話其實債息升同埋標指明顯轉弱呢兩樣嘢，好少話真係同時發生嘅。咁啊，就聯儲局要較市場預期真係應非常之多咧，先可能會終結美股嘅牛市。咁啊，唔知準程度啊，洪生你覺得會有幾個啊？嚇？我覺得呢一個睇法，歷史不支持呢個睇法嚇。咁嗱，譬如話佢啱啱話佢話高嘅利率、高嘅息率，其實市場一樣升。呢個係因為喺過去40年入邊，我哋有一個好強嘅 model， 嗌做呢一個股債 model 嚇，即係用股同埋債嘅配置去減輕呢個呢一個組合嘅風險啦。咁一般嚟講，喺過去40年咧，就係債券跌嘅時候，即係收益率升嘅時候咧，咁股票會升。咁如果股票跌嘅時候咧，由於避險嘅需求咧，債券就會升，收益率就會下降。咁所以呢個係過去幾十年嘅情況咧，一直到2022年嚇，我哋突然之間見到嚇股債雙雄嚇，呢個股票同債券同時跌嚇，所以就算你有60-40個 portfolio， 你個債券同埋股票都不可以成為你對沖風險嘅工具嚇，所以整個 portfolio 一齊跌。咁而家係咁樣嘅情況咯，咁所以我覺得咁樣嘅歷史回溯嘅話係冇乜意義嘅。明白，即係好明顯，今日俾咗個好明顯嘅響起咗個警號俾大家係嘛？即係嚟緊，或者佢應該講清楚乜嘢？如果係高收益率係雜音，乜嘢唔係雜音？嗱，你講乜嘢都咁，你可以話乜嘢都係雜音啦，係咪？咁所以我覺得你要講清楚呢個問題咯。係。OK，咁啊，美股講住咁多先啦，轉頭翻嚟咧，繼續同洪灝咧，我哋講下喂港股嚟緊點樣睇？轉頭見。